介紹一樣好嘢俾你啊！雖然咧喺我哋嘅生活圈子入邊，周邊嘅朋友個個都已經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，呢樣好嘢。咁但係有可能咧，你啊或者好多其他啲人仲未知道有呢樣好嘢嘅存在，咁所以咧就唔怕沉氣去提一提。咁呢樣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一個貼片。咁呢個貼片咧，嗱我而家手上揸住呢個 X39嘅貼片咧，佢嘅功能係乜嘢咧？你淨係每日攞一塊新嘅貼片貼落你嘅身體，尤其是我哋集中貼喺呢個大椎穴嗰度。咁啊，跟唔跟穴位去貼咧就另外一回事。咁啊，最好咧有某啲貼片應該要跟翻個穴位貼比較好啲。尤其是好似呢個 X39咁啦，貼喺個大椎穴嗰度咧，能夠幫助身體係咩咧？你只要貼一塊貼片，佢能夠幫助你增加你身體入邊嘅幹細胞。嗱，咦，幹細胞咧喺出邊賣得好誇張、好貴，食嘅嗰啲係。咁咧，大部分食咗落去幹細胞咧，佢嘅功能咧唔知道有幾多，因為好多都唔能夠通過到嗰個胃嘅胃酸嗰一關。咁因此咧，好多維他命咧都係變咗得個睇，其實冇乜效果嘅。咁咧就呢個貼片咧就貼咗我身體上邊咧，就基於呢個光嘅原理，用一個好特別嘅好量子嘅設計。光嘅原理咧就令到我身體入邊自己產生好多嘅幹細胞出嚟。咁啊，幹細胞有咩功用咧？有病醫病，冇病強身。咁如果我身體入邊啲幹細胞個數量多嘅話咧，我哋嘅身體就會用佢嚟去生產翻一啲我哋功能唔夠啊，或者細胞量唔夠啊嘅細胞。咁因此咧就自保，因此咧就可以令到我哋自己身體咧不知不覺之間，你每日貼一塊貼片，就等於好似你將自己插落個 USB 嘅能量插頭喺個量子世界入邊啦。咁因此咧你就會能夠有病醫病，冇病強身。呢個如果你唔知嘅話，我覺得絕對係值得你關注。如果你想體驗下嘅話咧，請你聯絡我，因為我每一個禮拜都會開一個體驗班，咁咧就俾一啲完全冇接觸過嘅朋友免費試貼，同埋去針對身體上好多唔同嘅嘢嘅唔同嘅情況嘅。OK，有啲咩揾我啊？OK，thank you。